我係陳嘉媛。我係杜宇航。係啦，知道咧，我就知道喺金至尊彌敦道99號呢間鋪頭入邊，就可以咧有設計師同你哋一齊去設計呢個即係鑽飾啦，即係可能頸鏈啊或者耳環啊都可以設計過。咁你哋都想唔想設計呢？咁依家咧我哋可以去到 Facebook page 入邊咧，即係金至尊嘅 Facebook 專頁入邊咧，就有一個比賽，就係要你哋去設計你哋心目中最靚嘅頸鏈啦。係啦。咁啊入邊咧得咗獎嘅朋友一定會有呢個。噔，係咪好靚咧 ？iPhone case 啊，係真係好似金至尊嘅喎。同埋我哋會簽名送出嘅喎。係啊，冇錯，快啲咧去就係去設計好你哋嘅鑽石頸鏈。咁喺7月2號就會開始。咁好似話咧，你如果你得到最多 like 咧，就會得到呢個，係咪好靚咧？睇下先。哇，係。好靚啊！嗬，陣間我都要翻個先得。真係好似嚿金磚咁樣㗎。大家快啲嚟參加啦！踴躍參加。